大家好，我係 Wildwood 好少嘅影評，今日講下咧 Wild Robot 荒野機械人。咁其實咧已經上畫咗個零禮拜啦。咁啊，我想係原汁原味咧睇英文版。咁依家只係得咧早上場啦，同埋夜晚場嘅啫。咁所以難得就一朝早起身去睇9點場。咁咧 IMDB 俾到好高分嘅，有8.5分。咁咧就 Rotten Tomato 啦，犀利啦！影評人同埋觀眾都俾到98%滿意程度。咁我自己咧就覺得係7.5分度啦。咁啊有讚有彈啦。咁電影至今咧仲未回本嘅，因為佢個投資咧成7800萬。咁但係而家全球嗰個嘅美金收益咧只係去到1億度啫。咁如果按翻一啲師兄本身嘅計算咧，起唔嚟得嘅影商啊、戲院分賬拆賬嘅時候咧，起碼咧你賺夠3倍2.4億啦，咁啊真係可以回本啦。咁啊有啲可惜嘅。其實動畫咧係根據2016年嘅同名小説《The Wild Robot》，作者咧係 Peter Brown 改編嘅，即係同名嘅小説咧已經可能去到出到第3集。咁編導咧亦都係大有來頭嘅 Chris Sanders。咁因為佢本身就喺迪士尼咧打滾咗多年咧，有豐富嘅編輯經驗嘅。90年代嘅《獅子王》啊、《阿拉丁》啊、《美女與野獸》咧，佢都有參與到編寫劇本嘅。咁而去到史迪仔咧，佢更加係編導，都係佢。咁2010嘅時候就過檔去 DreamWorks 啦，佢嘅成名作咧就係嗰個《馴龍記》啦，《How to Train Your Dragon》啦。咁第2集係另一個導演嘅，所以同 DreamWorks 嘅合作咧其實都10幾年㗎啦。咁我先讚後彈啦，讚嘅裏邊咧我自己覺得佢同 Inside Out 2咧，我自己覺得都平分秋色啦。喺節奏上面咧，可能某一啲位咧係稍為慢過 Inside Out 2少少啫，但係我覺得各有各好嘅。對比 Inside Out 嚟講咧 ，Inside Out 係重友情啊嘛，今次係去咗一個假期訓練營咁樣啦，裏邊係一個友情，好多掙扎啦。咁而家 Wild Robot 咧就更加多係嗰個親情，尤其是可能青少年反叛期啊，又或者更加有嘅係生離死別嗰啲題目咯。所以我覺得係更加易感動人心嘅。咁你 Inside Out 你未去到死人啊嘛，但係個 Wild Robot 咧就生離死別就咁噶啦。咁同埋我欣賞就係比 trailer 咧有更加多嘅內容啦，可能更加豐富嘅元素啦。有得時候有啲電影咧，你睇 trailer 乜都睇晒嘅，但係今次我都有少少咁嘅擔心啊！大家睇嘅時候就冇問題啦，因為實在佢嗰個視覺嘅效果同埋佢故事，尤其是臨尾嘅20分鐘咧，其實絕對係超出咗 trailer 嘅範圍嘅。尤其是視覺效果嚟講咧，我特別欣賞即係可能機械人嗰啲古怪嘅動作啦，同埋嗰水墨畫嗰種風格。即係我唔係話超寫實嗰種咧，新海誠嗰種超寫實好仔細嘅畫風唔好，但係反而我覺得水墨畫裏邊咧，你令我有更加多嘅想像空間啊！咁我幾中意呢種表達嘅，同埋佢嗰個機械設定都得意啦，動作都華麗嘅嚇，嗰啲奔跑啊，大自然唔同嘅生物和諧共處啊，或者係互相去弱肉強食嘅世界啊等等，呢一切咧都精彩嘅。同埋最重要就係全套電影咧，差唔多1個鐘頭40分鐘，即係臨尾嗰20分鐘咧有新嘅角度同埋新嘅故事發展咧，我覺得都係水準之上嘅。仲有我自己有啲喜出望外就係咧，原來佢呢個時間線咧就唔係現代，係幾特別嘅。咁你去入場睇下你就明白。咁頭先講咗咧，就係佢比 Inside Out 2咧更加多咗一啲生離死別。咁你睇 trailer 你都明白㗎啦。咁你有分離嘅時候，有衰殘嘅時候，或者要面對死亡嘅時候，呢啲題目呢多少都更加容易令觀眾有共鳴同埋動容嘅。我前面坐咗2個僆仔㗎，本身就開頭係咁用英文問問題嘅，我諗係畜生啦。咁但係慢慢佢哋都投入到嘅時候呢，唔問問題，即係佢哋睇得明啦。咁所以其實呢套戲係老少咸宜嘅，即係大人細路都啱睇，同埋佢內容上都深入淺出嘅。譬如佢有啲 AI 嗰個嘅角度咧，佢講到其實 AI 會唔會係向好嗰方面發展呢？咁呢個有啲似係 Terminator Zero 嗰個動畫咁樣，即係裏邊除咗天網之外呢，日本都有自家嘅 AI。咁如果任由嘅 AI 發展嘅時候呢，佢好似一個小朋友一路成長，佢會唔會自己都選擇善嗰方面呢？即係你生存其中一個重要嘅元素就係 kindness， 你要良善呢。其實呢個我覺得係一廂情願嘅，不過都希望係咁啦。即係坦白講，我對 AI 都好負面㗎啦。你睇下 AI 依家每日吸收嘅信息係乜嘢就知啦。即係如果佢每一日吸收嘅都係人類不斷互相仇殺嘅時候，咁呢個 AI 嘅成長點會正面呢？即係正面極有限啦，我覺得。但係起碼咧，原本小説裏邊嘅故事啦，同埋動畫裏邊咧，雖然經過改編，但係都對 AI 咧抱有正面嘅態度咧，其實可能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向導嚟嘅。
同埋佢當中都多金句㗎，同埋有一啲位呢，我都覺得值得去深思。即係譬如話機械人同埋動物，其實我哋都係 program 㗎，即係可能動物就係被 program 要咁樣去獵食也好，要點樣去照顧下一代也好。咁其實機械人都相仿嘅，佢要完成呢個 task，完成呢個任務。即係冥冥中其實，如果我哋真係用呢個角度嘅時候呢，所有嘅生物其實係被造嘅。只不過係被邊個做咁解，被邊個 program。同埋另一方面咧，佢都講到即係父母養育嗰個嘅艱難，即係其中有一句啦，個金句嚟嘅都係，即係我係每一天都係要不斷 reprogram 自己，我先至可以面對到當下嘅處境嘅。improvised， 即係遇到咩問題就即時咧去修正。即係個講法都非常好嘅，即係有時咧話生仔咧要考牌，咁事實上我係冇得考牌冇得學噶嘛，你即係邊做邊學噶嘛。每天都是 reprogram 啦，我覺得幾有意思喎，尤其是你做父母嘅，會更加有個體會啦。同埋都透過機械人去養育一個鴨仔咁 trailer 我講啦，我唔當劇透啦。咁呢個過程裏邊咧，都好形象化講出咧養育嗰個嘅艱難嘅，咁譬如一定有青少年期嗰個反叛期頂嘴各方面一定有噶啦。即係好似董偉話齋，佢個仔仲惡過佢，我都覺得係啲女仲惡過，有冇搞錯？心諗我養你，我仲要翻嚟忍你，但係冇計，好多時候都係咁吹脹啊！彈位咧就係頭先講咗啦，佢某一啲位嘅節奏咧，我覺得係較慢少少嘅，尤其是可能係嗰個青少年反叛期，其實預計到㗎啦。咁你仍然喺我面前好似 TVB 式嗰種嘅爭拗爭執然後決裂咧，我覺得嗰個位就可能拖長咗少少。不過 Inside Out 2都有咁嘅情況啦，即係我意思嘅節奏即係未必去到最明快，有啲位你估到嘅時候咧，嗰啲位就可能較慢。冇辦法啦，呢啲戲始終你都估到好多嘅。咁但係我覺得笑料就話爭啲，場內有人笑嘅，但我就唔係好笑得出，即係嗰啲位呢 show 唔中我嘅樣處就爭啲。同埋佢當中佢都有少少似咧 Zootopia 優獸大都會咁噶，即係你唔同嘅動物都可以和平相處。咁依家只不過換咗就唔係一個都市裏邊，喺個小島度啫。咁但係呢個嘅動物嘅烏托邦係咪可以成真呢？其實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嚟嘅。咁你話喺信仰角度，有一日上帝再重臨嘅時候，所有動物都唔會再互相嘅去殘殺㗎啦。即係獅子同蛇可以共處BB 可以同蛇一齊玩咁樣。咁呢個係要有上帝翻嚟啦。如果純粹一個機械人喺度嘅時候，係咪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呢？我自己一個 question mark 啦。但係俾小朋友睇係絕對 OK 嘅。同埋有時有啲位可能未必係去到最邏輯嘅，即係可能某一幕你啲鵝可以追到嗰個嘅人類高智能飛船。但係下一幕嗰個高智能飛船係可以加速飛走嘅，咁我又會問，咁點解佢唔第一幕嘅時候佢噴射飛走呢？你普通我都追到，冇可能嘅喎，咁啊爭啲啦。又或者即係對機械熟悉嘅話呢，你機械你啲關節係要定期上油嘅，即係好似單車維修咁啫嘛。你試下將部單車劈喺街邊，即係1-2個月唔用佢啦，即係好快就會生鏽啲關節啲齒輪唔會再順暢噶啦，即係你要好好保養嗰啲關節位嘅，你嗰啲齒輪位嘅。咁更何況即係你一出場可能就已經浸過海水嘅時候呢，同埋你個機械人至少應該都喺個島度1年啦或以上，咁你冇任何維修保養嘅喎，你冇上過潤滑油喎，其實好快其實喐唔到嘅應該。由呢個角度嚟睇呢，汪汪夢裏人可能仲寫實一啲。其實就講咗個機械人攤咗喺個沙灘裏面一季啫嘛，即係風吹雨打、日曬雨淋之後呢，就生晒鏽，喐唔到噶啦一季。咁何況你依家呢個機械人，你呢個荒島裏邊仲浸過海水嘅時候，仲喐到？咁你當我係有少少雞蛋挑骨頭啦。其實多數嚟講，浸過海水已經 GG 噶啦。不過總結嚟講啦。即係1個鐘頭40分鐘到嘅動畫呢，你起承轉合乜都有齊，又可以感動人心啦，有動作有溫情，咁其實係非常好噶啦。咁我所以俾到咧7.5分，即係我唔會去到其他觀眾咧去到咁高分嘅，因為笑位我又唔係去到開懷大笑，感人位係有嘅但係其實都係預計之內噶啦。只不過呢，我覺得佢嗰啲嘅新嘅機械嘅動作設定嗰種動作模式嗰種追逐或者機械人喺大自然裏邊
同唔同嘅物種咧互相去學習啊、生存咧、化敵為友咧，呢啲都係一啲新嘅向度，係值得咧入戲院去睇嘅。個畫面係華麗細緻嘅。咁如果你喜歡以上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